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boy。今日咧介紹嘅就係5期啦，啱啱先收鎖匙嘅珀麗灣新盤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珀麗灣露台嘅兩房單位啦。咁佢屬於層數中層啦、中低層啦。咁但係咧中低層咧唔係冇佢嘅好處嘅喎。5期嘅中低層咧，其實咧望翻出去呢個景觀咧都會比較舒服嘅。咁就高層嘅話，可能咧就有時可能覺得會樓望樓啦。但係低層嘅話咧，其實望到綠油油嘅地方咧都會舒服啲㗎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先睇一睇啲物業資料啊。喺香港寸土尺金嘅地方，珀麗灣嘅476尺兩房已經係我哋最細嘅兩房單位。雖然講係最細嘅單位，但係我哋嘅單位咧客飯廳分明，向嘅方向咧就係向翻我哋嘅5期內園泳池景觀。唔好睇佢面積細細啊，但係我哋嘅房咧都係好四正㗎。細房可以擺到一個衣櫃同埋一張細床。主人房咧有個入場衣櫃位，仲擺到張46尺嘅床。雖然尺數就細啲，但係咧我哋都有個緊廚可以俾到鍾意煮飯嘅你哋。浴室就保養得好好啊，原裝設計，有浴缸。簡單單嘅兩房單位，兩口指住真係絕對足夠嘅。咁如果珀麗灣嘅500萬頭嘅兩房單位咧，其實市場上都依家比較少有啲啦。咁呢個盤仲要係鎖匙盤嚟嘅，業主都想套現。咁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，又想試一試傾價嘅話，歡迎聯絡我。咁另外珀麗灣都有其他嘅兩房筍盤。咁如果你都需要想了解多少少詳情嘅話，就馬上聯絡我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